对，看大街全是老呢度咧就係平江河啦，咁我呢度可以坐手搖船啦，咁要坐40分鐘咁樣啦，每人收40蚊，1.2米以下小朋友就可以免費。咁個叔叔係會唱歌嘅，咁佢搖嗰個叔叔會唱歌。咁而家好大風，所以登唔到船，驚撞，同埋太牛。咁嗰個就係碼頭啦。而家咧就嚟到月光碼頭啦，咁我哋搭水上巴士去嗰個東方之門，咁你見到好似個褲廊咁樣啦。咁呢個月光碼頭咧就有好多餐廳，咁好似海濱咁樣啦。呢啲西式餐廳。因為而家好大風咧，所以而家搭唔到個船。咁我哋而家係東方之門啦，呢個就係地面望上嘅角度啦，呢個底啊。好啦，咁呢個手搖船會坐30分鐘嘅，最多人坐10人。咁我而家上船啦，咁叔叔應該會唱歌嘅，所以咧每人要俾5蚊咁樣咯。今日好彩冇乜人。哇！呢個係東板橋，我哋啱啱經過。咁今日係地貨，因為尋日太大風，所以我哋今日早啲嚟試下得唔得？咁而家得嘅，咁而家今次有姨姨唔係叔叔。呢個就係張家港河。我哋而家喺蘇州火車站嗰度搭翻火車翻去上海，咁你見到呢一個係嗰個閘門啦，咁你睇住佢點開咯。而家等架車嚟。見到佢呢啲有啲，佢呢個流線型嚟嘅個車，睇住啲閘門啊，會升起啊佢哋。就係外灘啦。咁呢個係日落嗰陣時嘅景嚟嘅。
你一搭渡輪咁其實淨係收2蚊，真係好平。咁其實啲渡輪好似天星小輪咁樣，平平地咁樣。咁其實佢冇分上層下層嘅，你直接入去，然之後就可以揀位㗎啦。咁你佢應該上面有佢嗰個個船有上層同下層嘅。嗰邊咧就有類似小型遊輪嘅物體啦。咁你就可以俾嗰啲旅客，但係貴啲嘅，就成20蚊30蚊到啦。咁其實呢個係金融中心嚟嘅，好似香港咁嘅中環啦 CBD 嚟嘅都係 Central Business District。咁咧，我見到你嘅後面咧就係嗰個發蛋器啦，然之後咧藍色呢棟咧就係嗰個開瓶器啦，然之後右手你嘅左手邊咧就係嗰個注射器啦。咁呢個就係3件套啦，好靚啊！好似中環。好啦，咁呢個就有3件套啦。咁其實你可以喺呢度影相都得嘅。咁就係可能低炒咁影咯，係好靚啊！真係。好啦，一陣間咧就帶你哋去睇東方明珠啦。好，喺我後面咧就係東方明珠啦。咁其實中間咧有個 lift 咁樣可以搭上去，搭到個頂，然之後可以係望出去咁樣觀光，可以成個睇嘅。但係我哋今次咧就唔會上去睇，我哋喺嗰邊咧就係你都係見到3件套。個注射器好似台北101。呢個咧就係東方明珠嘅底啦。咁你見到好大座，咁其實佢係一個電視塔嚟嘅，佢有成468米咁高，佢有114層，咁即係同香港 ICC 差唔多高啦，係啊，好勁啊真係。咁其實入去個塔要俾錢嘅，都要成人要300蚊到啦，然之後咧就小童就要100蚊200蚊到啦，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咁其實你個飛咧，其實層層都可以去到，即係個每一層觀光都去到，都俾你去。佢哋巡迴啊，到咗上海啊，到完香港下一站到上海，去到5月5號啫。呢度咧就係武康大樓啦。咁以前係叫諾曼第大樓嘅。咁其實以前咧係法國起啦，同埋嗰啲法國文人住嘅。咁見到最底嗰層同埋最頂嗰層咧係用水泥整嘅，然之後中間呢一忽3至4樓7樓咧其實係用磚頭做嘅。咁第一層1至2樓咁樣，咁其實見到有啲商鋪咁樣啦。上面第3層咧其實中間有個通道，可以有個通道俾人行。